我哋今日讀經嘅經文係喺馬太福音14章13至到21節。耶穌聽見了，就上船，從那裏獨自退到野地裏去。眾人聽見，就從各城裏步行跟隨他。耶穌出來，見有許多的人，就憐憫他們，治好了他們的病人。天將晚的時候，門徒進前來說：這是野地，時候已經過了，請叫眾人散開，他們好往村子裏去，自己買吃的。耶穌說：不用他們去，你們給他們吃吧。門徒說：我們這裏只有5個餅2條魚。耶穌說：拿過來給我。於是吩咐眾人坐在草地上，就拿着這5個餅2條魚，望着天祝福，掰開餅遞給門徒，門徒就遞給眾人。他們都吃，並且吃飽了，把剩下的零碎收拾起來，裝滿了12個籃子。吃的人除了婦女孩子，約有5000。各位弟兄姊妹早晨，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就係呢：到底你有冇參與過或者見證過一啲你認為係唔可能嘅，卻又成就咗嘅事呢？諗下有冇呢？你認為冇可能嘅，你覺得唔得㗎啦，但係竟然成就咗喎。咁嗱，我想利用少少時間，用1分鐘嘅時間啦，咁就同你身邊嘅朋友嚟到分享。咁就係話你諗到咩事呢？咁你可以詳細嘅講，或者講你嗰陣時嘅感受等等。OK， 預備好未呢？咁嗱，你揾一個 partner 喎。咁如果你揾唔到2個人，或者前後啊，或者係3個人都可以嘅。咁但係呢，就時間呢，咁可能就縮短少少啦。OK， 咁將時間交俾你哋。好，咁差唔多咯喎，咁可能未講完，不過唔緊要，一陣間食飯嘅時候再講嚇。或者可以聽一聽啦，有冇你想分享下，或者你隔離所講㗎，係你覺得哇，真係一個好好嘅見證喎，咁樣有冇呢？好。快啊 ，OK 唔好意思，呢個咧我朋友識咗30幾年咧，咁我係即係好想佢返教會，想去跟我一齊去 retreat 啊，去認識咁樣。咁我硬住頭皮，我都問佢：你呢個新馬有冇時間跟我一齊去 retreat 啊？咁樣咁好，我冇 expect 嘅，咁佢話好啊，咁樣。咁跟我咗去 retreat 之後呢，咁佢就一直咁樣跟住啦，3年啦，一齊返教會，一齊去學即係讀聖經。咁呢個係感恩嘅，好感恩。喺你認為冇可能嘅時候，竟然成就咗。OK， 仲有冇呢？仲有冇呢？揾多1-2個啊！指人嗰個啦，不如就好，咁就我估我啱啱嚟美國嘅時候咧，其實10年前到啦，咁我就即係我揸住個 L1 visa 過嚟美國嘅，其實我只可以幫呢間公司打工嘅啫。咁嗰陣時其實我嚟咗1年到啦，我公司 lay off 喎，佢 lay off 我直頭。咁嗰一刻我乜都冇可以做啊，因為我唔可以，我係唔可以出去揾工添嘅直頭。The only way 係 do 嘅就係我就要離開㗎啦。咁嗰陣時喺 LA 住啦，咁我祈禱都有神啊，如果你想我走，我咪走咯。咁 it happen。好感恩就係唔知點解喺 Sunnyvale，即係我有一個 peer， 即係 working peer 嘅 manager， 佢 offer， 不如咁啦，我請翻你啊，然之後我請翻嚟我就 relocate 你上嚟啊，佢將我成日搬晒上嚟，咁到而家啦。咁我覺得即係嗰陣時我諗係咯，我都冇乜嘢可以做㗎啦。咁但係我祈禱就係神，你想我點我點啦。咁 it happen， 感恩就到而家咯。好感恩嘅嚇。
當我哋覺得我哋冇乜嘢可以做嘅時候，神就出手嚇，咁好奇妙嘅，真係睇到有陣時神要成就嘅嘢係我哋諗都諗唔到嘅，但係有時候係甚至係透過我哋自己，好似姊妹咁嚇，係透過你去邀請你嘅朋友死黨嚟到去 retreat， 嚟到去教會嚇咁所以即係話神可以透過我哋每一個人去做一啲我哋自己認為唔可以做嘅事情。識得有一個嘅師母佢同我哋分享，佢就話佢嘅爸爸就叫 Kenneth Higgins。咁佢就話當爸爸細個嘅時候咧，佢2歲，佢嘅爸爸嘅爸爸即係佢阿爺啦嚇，呢個師母嘅阿爺就叫 Kenneth 就去攞柴啊。咁 Kenneth 就走去2歲啫喎，咁走去攞柴，但係好唔小心咁啦，就竟然隻手叉咗落去個火堆嗰度，咁就即係好痛啦！佢咁，然後跟住揞住塊面，點知唔單止係連隻手燒傷，甚至連塊面都燒傷，而個鼻變形，隻手委曲。咁根據師母分享就係話，佢話 Kenneth 嘅爸爸係一個好自負嘅人，佢唔可以容忍屋企裏邊有一個怪物，一個 monster， 所以將佢 send away 去咗 Kenneth 嘅阿爺屋企喺芝加哥，喺嗰度嚟到去醫療嚟到去揾醫生。咁結果咧就好感恩啦，因為喺嗰度嘅時候咧，醫生幫助佢特別嘅係有一個好好嘅整容師，咁嚟幫佢即係醫治咗、除掉咗面上面好多嘅疤痕，但係個鼻亦都你睇到都整翻好啦，但係隻手委曲，冇辦法能夠好翻。當時醫生就提議佢話：不如咧用音樂治療啦咁就提議佢去玩 French horn 圓號，因為 French horn 咧係用左手嚟到玩嘅。咁而咁樣就開始咗 Kenneth 跟住嘅60年嘅音樂嘅生涯。但係好可惜，當佢20歲嘅時候，佢患上咗肺癆，而喺醫生嘅建議底下，佢入咗醫院，因為醫生話要將佢一邊嘅肺切除咗。喺開手術前一晚 ，Kenneth 好驚，佢就自己逃走啊！就攞住一個嘅手提行李，然後跟住攞住佢自己嘅 French horn， 就一個人搭火車去到呢一個嘅新墨西哥州嘅 Albuquerque， 係新墨西哥最大嘅一個城市，咁喺嗰度定居。咁可能因為嗰度咧天氣係好熱嘅，咁而且咧又陽光充足啦，竟然喺1年之後，佢嘅肺癆好翻。咁好翻之後，佢就開始咗參與一啲音樂嘅教育。咁好奇妙嘅喺嗰度，佢落地生根，亦都係喺音樂上面有發展。咁結果咧，佢係負責咗當地嘅交響樂團啦，做咗嗰度嘅 president manager 啦，咁而且咧就開設咗青年嘅音樂會啦，亦都好多時候去栽培一啲嘅青年人喺音樂嘅操藝上邊。咁而喺1959年嘅時候咧，佢就開辦咗 Hummingbird Music Camp， 咁就係買咗一個好大嘅營地，咁而特別嘅去開設一啲嘅音樂營，去訓練唔同嘅青少年人學音樂啦，玩樂器啦，開呢一個嘅合唱團啦，開音樂會啦，甚至仲開咗一啲其他嘅興趣班，一代一代嘅傳承落去。咁而直到今日，我自己親自嘅去過呢一個嘅音樂營，一個好靚嘅地方。好難想像一個
面上面滿布疤痕，手委曲，然後20歲嘅時候患上咗肺癆嘅一個青年人，但係竟然俾神使用去栽培一代一代嘅青少年人。佢甚至得到好多個獎項，得到新墨西哥文化藝術學院嘅獎項啦，得到新墨西哥音樂教育家名人堂即係 Hall of Fame 呢個獎項啦，得到年度嘅樂觀主義獎呢個獎項，然後跟住就州長嘅藝術教育獎呢個獎項，亦都係新墨西哥州交響樂團年度嘅音樂教師獎。所以睇到好奇怪或者話好奇妙嘅一個自細係俾自己爸爸拒絕拋棄，面上面滿布疤痕，手部委曲，甚至患上肺癆嘅青年人，竟然可以栽培咁多嘅青少年人，得到咁多嘅獎項，影響不同嘅生命，可以話係不可思議。嗱，我唔知道曾幾何時，我哋自己會唔會都覺得我哋自己只不過係一個無名小卒，我哋有我哋嘅困難，我哋有我哋嘅缺陷，我哋有我哋要面對嘅挑戰。但係從 Kenneth 嘅生命當中，俾我哋一個啟迪，就係話唔好覺得我哋自己係無名小卒，係不及人，係 worthless。而反過嚟，如果我哋願意嘅話，我哋可以將我哋嘅生命交俾神，而神可以扭轉我哋嘅生命，讓我哋嘅生命能夠祝福好多其他嘅人。咁呢個亦都係我哋今日所講嘅題目，就係話拿過來給我，就係主耶穌話你攞過嚟俾我啦。無論你覺得你自己係點，無論你覺得你係幾不堪，無論你嘅過去係如何，拿過來給我。咁我哋嘅經文剛才已經讀咗啦，係馬太福音嘅第14章13至到21節。咁嗱，呢段經文咧，其實大家都好熟悉啦，就係講耶穌用5餅2魚係餵飽5000，甚至係1萬人咁多。咁啊，或者讓我哋能夠更加了解裏邊經文裏邊嘅張力咧。我嘗試綜合咗4福音所講到呢一個嘅神蹟，然後俾大家一個嘅背景。嗱，好奇妙噶！除咗耶穌基督復活呢一個嘅神蹟之外咧，5餅2魚嘅神蹟係唯一一個喺4本福音書都有記載嘅。咁所以可以俾我哋睇到係幾咁嘅重要。咁嗱，其實喺呢段時候咧，耶穌佢大家都知道佢喺拿撒勒，佢係拿撒勒人，喺拿撒勒長大。咁喺呢個時候咧，耶穌就去到佢自己嘅城市拿撒勒嗰度嚟到去傳道。咁但係咧，喺拿撒勒嘅人咧就唔歡迎佢，咁就被拒絕。咁被拒絕之後，佢離開咗拿撒勒，就差遣12個門徒去附近嘅一啲嘅鄉鎮嗰度嚟到去傳道。同樣嘅，佢自己亦都去附近嚟到傳道。咁而就喺呢段時候，佢聽到佢嘅表哥施洗約翰被希律斬頭，相信呢個時候佢一定心裏邊好難過。咁而與此同時咧，嗰啲門徒咧又傳道翻嚟咯，翻嚟咧就報告，好興奮咁樣嚟到報告佢事工嘅成果。咁但係聖經特別係記載，耶穌同埋門徒都非常嘅疲倦，因為佢哋甚至連食飯嘅時間都冇，咁所以佢哋就坐船退到野地嗰度。嗱，相信耶穌呢個時候一定係身心疲累、心力交瘁、心情係七上八落，因為一方面佢被自己拿撒勒嘅人嚟到去拒絕，而另外一方面為佢事工開路嘅開路先鋒就係施洗約翰，
但係竟然係被斬頭，相信佢心裏邊一定係好難過。咁而另外希律咧斬咗呢一個嘅施洗約翰頭之後，後來佢聽到咦有一個耶穌行咁多嘅神蹟啊，咁佢就問佢話：到底呢一個人係咪施洗約翰復活咧？咁而佢自己親口話：佢話我要去揾耶穌。咁相信係要傷害耶穌。咁嗱，除咗呢個之外，亦都門徒咧又好興奮嚟到講到佢事工有幾成功啊！咁所以一方面係好悲哀，可能戰驚，但係門徒又興奮，但係佢自己係身心疲累，心力交瘁。所以佢話：我哋退到野地啦，我哋 take a break， 我哋需要休息。嗱，我唔知道大家會唔會係都有咁樣嘅經歷，就係有陣時，哇，心裏邊有好多嘅難處啊，或者話身心疲累、心力交瘁啊，甚至係心情忐忑。喺呢個時候，我哋可能自己都覺得我要休息下啦，喺侍奉上面休息下啦，喺教會裏邊休息下啦，喺事工上面休息下。嗱，喺呢個時候，其實門徒同埋耶穌需要嘅係休息，冇錯。但係佢哋得唔得到嘅休息咧？咁如果你睇落去嘅時候，第13節嗰度話，耶穌聽見了就上船，從那裏獨自嘅退到野地去。但係眾人聽見就從各城裏步行跟隨他。就係話咧，耶穌佢哋坐船啊，預備去到對面岸，但係咧，其他嘅人知道，喂，耶穌要走咯，我哋快啲去啦！啊，有啲人需要醫病，有啲人需要尋索真理，咁佢哋就步行嘅係兜住呢一個嘅湖，然後去到比耶穌更加先嘅到呢一個目的地。咁換句説話講，就係耶穌冇機會休息，或者話佢諗住可能有嘅幾日嘅 vacation， 但係得返可能2個至4個鐘頭，就係坐船嘅時候嗰個時候嚟到去休息。特別喺第14節嗰度講，耶穌出來見有許多嘅人，就憐憫佢哋，然後跟住就醫好佢哋嘅病人。即係話佢好攰，好想休息，上咗樹，然後跟住過到對面海落嚟，又要再開工。嗱，裏邊講到憐憫嗰個字咧，其實係一個好特別嘅字，可能大家都認識。喺希臘文同埋喺希伯來嗰個文化裏邊都係講到憐憫係內臟嘅意思。憐憫呢度係一個動詞，但係喺名詞嗰度就係講到內臟，就係話喺心裏邊內臟嘅攪動。咁而希臘人亦都係同樣嘅，喺猶太人都係用咁樣嘅表達嘅方式。咁其實中國人都係嘅，中國人有陣時我哋話係肝腸寸斷啦嚇，咁或者話係牽腸掛肚啦，咁即係裏邊嗰個 emotion 都係同啲腸啊、肝啊、心啊有關嘅。咁如果喺呢度講到耶穌出嚟見到好多嘅人，就憐憫佢哋，可以話係耶穌覺得好心噏咯，耶穌覺得心痛，所以耶穌就忘記咗佢自己嘅需要，佢嘅疲勞，然後跟住去醫治好多嘅病人，亦都出嚟去教導佢哋好多嘅真理。唔知你上次心痛心噏係幾時咧？係因為啲咩事情咧？係失戀，係因為有親人離世，係因為睇到大埔嘅宏福苑大火嗰個嘅慘情，或者話係睇到委內瑞拉喺1分鐘之內連續2次7.2級、7.5級嘅大地震，好可憐呢一班嘅災民，亦或係
為到有一啲未認識耶穌嘅人，或者係我哋嘅親人，為到呢啲失喪嘅靈魂嚟到心噏，嚟到心痛。喺呢度，耶穌出嚟見到呢一班人。馬可福音特別嘅強調就係佢哋好似羊冇牧羊人去照顧佢哋咁樣一樣。耶穌睇咗佢心痛，所以佢擺低自己嘅需要，然後去幫助呢一班嘅群眾，醫治佢哋嘅病，教導佢哋真理。嗱，喺呢段經文裏邊，我自己學到嘅咧就係有陣時生命裏邊嘅問題、困難，我哋嘅需要係唔會停止嘅。如果要等一切嘅問題都過去，好似耶穌佢話：等我唞完之後，你哋先嚟啦。咁或者話等我嘅需要滿足咗，我先至幫佢哋啦。如果係咁嘅話，我哋永遠冇辦法能夠做到、完成到我哋應該做嘅嘢。嗱，如果有一樣嘢我哋覺得係感動嘅、受感動嘅，或者話我哋睇到一個嘅使命，係令到我哋嘅心攪動，令到我哋心痛。通過我哋自己嘅問題，通過我哋自己嘅困難，通過我哋自己嘅需要嘅時候，可能我哋就會不顧一切嘅擺低我哋嘅需要，去完成喺我哋心裏邊嘅呢個負擔、呢個使命。我記得我12歲嘅時候，我信耶穌，然後喺同時我就將自己全時間嘅奉獻俾主。咁跟住一直嘅長大，如常嘅去返學，大個咗如常嘅去返工，如常嘅喺教會嗰度嚟到侍奉。但係好多時候，當宣教士嚟到教會，佢哋述職嘅時候咧，佢哋會放一啲嘅幻燈片啦，睇到一啲嘅有需要嘅人啦。而當我每一次睇到呢一啲面孔嘅時候，我心就被攪動，心跳得好快，好心噏，好心痛。原來心裏邊有一個意念就係話，其實呢一個世界少咗一個工程師，算不得什麼。但係其實呢個世界係需要有人願意去將自己嘅生命投身落去，去影響其他人嘅生命。咁而經過咗做咗4年工程師，然後儲夠咗第1年去神學院嘅消費，咁我就pack滿咗我嗰架 Honda Civic Hatchback， 然後橫跨半個美國，揸咗2000里路，駛到去 Dallas， 去嗰度讀神學。喺呢段時候，我自己學習到一個功課，就係或者喺整個嘅掙扎當中，整個過程當中，腓立比書2章4至5節俾我好大嘅鼓勵。嗰度話：各人不要單顧自己嘅事，包括我嘅工作、我嘅感情，也要顧別人嘅事，一啲失喪嘅靈魂，我哋天國嘅事工。而嗰度話：你們當以基督耶穌嘅心為心。當佢睇到人嘅需要嘅時候，佢唔顧自己嘅需要嘅疲倦，因為佢心痛。而我同樣嘅學習，為到呢一班人心痛嘅人，同樣嘅學習，心攪動、憐憫、付出。或者其中一個功課我學習到嘅就係讓神去孭我嘅重擔，以至到我能夠孭神俾我嘅使命。可能我哋每個人都有唔同嘅重擔，我哋要孭。
上邊我哋有年邁嘅雙親，下邊可能有成長嘅兒女，然後跟住有工作，跟住有家庭，有教會嘅侍奉，好多嘢我哋要去顧，覺得我哋根本自顧不暇。但係讓我哋從呢一段聖經裏邊學習，我哋唔好單顧自己嘅事，亦都要顧人哋嘅事，以耶穌基督嘅心為心，而讓主耶穌去孭我哋嘅重擔，而我哋去孭神俾我哋呢一個負擔，呢個使命。好似我哋今日嘅主題話，拿過來給我，點樣能夠讓不可能夠成為可能？就係第一點，唔好只顧自己，要體恤人哋嘅需要，好似主耶穌一樣，好似呢一班門徒一樣。當主耶穌見到呢一班人嘅需要嘅時候，佢去體恤，佢去付出。嗱，如果你再睇第15、16節咧，呢度話天將晚嘅時候，門徒就嚟啦，話呢度係野地，時候已經過。請叫眾人散開，佢哋好往村子裏去，自己買吃的。嗱，我想問下，點解呢啲門徒話要叫眾人散開，以至到佢哋可以自己買自己所食嘅嘢呢？咁如果當你睇嘅時候，第16節耶穌話唔使佢哋去，你哋俾佢哋食啦。但係佢哋係包括咗幾多人？呢度21節講到食嘅人，除咗婦女同埋孩子，約有5000，即係話有5000，甚至如果連埋婦女孩子，可能1萬，甚至超過1萬嘅人要食嘢。到底門徒點樣可以能夠供應到佢哋？如果你睇馬可福音嘅 parallel 嘅 passage 咧，嗰度話門徒話，就算我哋買20兩嘅銀紙啊，即係200個銀幣啊，都未必夠佢哋食。嗱，200個銀幣就等於一個平常嘅嗰陣時嘅工人1日嘅工資。咁如果我哋用三藩市嘅最低收入嚟講咧，三藩市最低收入係19個6毫1，咁乘起上嚟係大概31000蚊。即係門徒點可以攞31000蚊嚟到去買嘢食俾佢哋食咧？甚至講到就算係咁都未必夠。咁而喺呢個時候，好 shocking 嘅一句説話就係話耶穌話：你哋俾佢哋食啦。咁到底門徒點可以能夠俾佢哋食咧？當門徒話我哋唔通買20兩銀紙嘅食物俾耶穌食嘅時候咧，耶穌嘅回答係：你哋有幾多餅可以去睇下。嗱，有咩咁特別咧？就係耶穌冇話：唉，你哋都係唔得噶啦，等我嚟啦，俾個神蹟你睇下啦咁。或者耶穌冇話：我唔理你哋啊，我責任已經交付咗你啦，你自己去搞掂啦咁。嗱，主從來都冇話一方面話你哋唔使嚟，等我做晒，亦都唔會話我唔理你哋啊，責任俾咗你啦，咁你就去傳福音，你去做辦教會啦咁樣。佢話你哋有幾多餅可以去睇下。嗱，我諗呢個重點就係我哋要去睇一睇到底我哋自己能夠付上咗啲咩嘢，能夠俾出咩嘢？嗱，點解耶穌要咁樣問呢？唔通耶穌唔知道有個小朋友將會有5個餅2條魚咩？嗱，耶穌知道嘅，耶穌要佢哋去看看，係唔係話你看看你自己有幾多，有幾豐裕，而係話你看看你自己有幾少，有幾缺乏。讓你睇到原來我自己所擁有嘅唔可以靠我自己嘅力量嚟到成就神嘅工作，結果發覺我哋淨係得
5個餅2條魚，要讓不可能嘅成為可能，拿過來給我。第二樣嘢，我哋要明白嘅就係，我哋唔好太早説不，要看看自己有乜。就係唔好太早就話我唔得噶啦，詹牧師對唔住，我唔可以啊。太早嘅話我唔可以，但係其實檢視下自己，到底自己有乜嘢嘢咧？無論係神擺喺我哋心裏邊一個負擔，係要去關心我哋嘅鄰居，或者喺教會裏邊侍奉，或者參與一啲嘅短宣，或者係喺金錢上面嘅奉獻。首先睇下自己有幾多，同時亦都提醒自己就係，無論我自己有幾多都好，靠我自己係唔足夠。嗱，試下諗下，神有咩嘅需要係我哋可以俾到佢，而佢自己冇嘅？神有乜嘢嘢係需要我哋幫手，而佢自己唔能夠做嘅咧？其實係冇嘅。但係神俾我哋有機會，你有乜嘢？你有乜嘢就拿過嚟給我，俾我啦。好似呢首詩歌 I will serve you， 我願侍奉你。其實係一首我自己好中意嘅詩歌嚟嘅，亦都翻譯咗做中文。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啊？ I will serve you because I love you， 就係話我願意侍奉你，全心侍奉你，你已經將生命俾咗我，我無所有。但係其實如果你睇原本嚟講，英文係 I was nothing， 而唔係話 I have nothing。即係意思就係話我不是什麼啊，我係一文不值嘅，我唔係任何嘅嘢 ，I was nothing。但係直至到耶穌基督尋找到我。咁其實呢首歌都算係我自己其中一首好中意嘅歌，亦都係我自己生命嘅反照。因為特別講到 heartaches, broken people, ruined lives are why you died on Calvary， 憂傷破碎嘅心靈，使你為我喺各各他山受死。當我自己睇我自己生命嘅時候，我係生長喺一個破碎嘅家庭。細個嘅時候2個月，爸爸媽媽就分開咗。然後當我讀書讀到3年班嘅時候，我俾人趕出校。然後轉咗好多間學校。當我讀中3嘅時候，校長喺我嘅成績表嗰度寫住，佢話操行不改進，無大用處，冇用㗎呢個人。但係後來感謝神，佢改變咗我。有陣時同太太閒聊嘅時候都會傾開，佢就話：佢 Walter， 其實你今日能夠成為何等樣嘅人，都算唔錯㗎啦，係神嘅恩典，真係神嘅恩典去將我生命反轉，憂傷破碎嘅心靈。但係神為我哋受死。Your touch is what I long for. You have given life to me。 我哋渴望嘅就係神嘅撫摸，神嘅醫治，神嘅賜福，讓我哋嘅生命能夠得到扭轉。其實我哋個個人可能都係或多或少一個小人物，但係奇妙嘅就係我哋特別喺呢一段經文俾我哋睇到，當我哋越少嘅時候，意識到自己越少嘅時候，就係神自己能夠越大嘅彰顯佢自己嘅時候。咁呢個係天國嘅邏輯。當我哋看看自己有乜，原來係微不足道，然後將佢交喺神嘅手裏邊，神就可以彰顯佢極大嘅能力。當我哋睇第16節、第17節、第18節嘅時候，耶穌話唔使佢哋去啦，你哋俾佢哋食啦。門徒就話：我哋呢度得5個餅2條魚啫喎。
耶穌話攞過嚟俾我。嗱，我想你首先諗諗，當門徒發現佢哋淨係得5個餅2條魚嘅時候，佢哋嘅心情會係點呢？佢哋話俾耶穌嗰個態度，我哋淨係得5個餅2條魚嘅時候，嗰個態度係點呢？佢會唔會好興奮講：哇！耶穌啊，我哋淨係得5個餅2條魚咋？即係話有少少不滿、諷刺嘅口吻話：唉，話咗你㗎啦，叫佢哋出去㗎啦。我哋淨係得5個餅2條魚咋？睇下。嗱，我哋唔知道佢嘅口吻係點樣，但係相信佢哋可能係好 discourage 嘅，好沮喪。我哋得5個餅2條魚啫，或者話好尷尬，或者話好焦急。我哋淨係得5個餅2條魚啫。但係耶穌好鎮定話：攞過嚟俾我，唔得，我咩都唔識噶。但係耶穌話唔緊要啊，將你嘅生命俾我。將你有嘅乜嚟到去俾我，而我將呢個乜變成咗得，你就掂。我哋睇嘅時候，我哋睇到耶穌唔單止係攞咗，佢將佢分開、擘開，然後遞俾門徒，門徒又遞俾眾人。嗱，我諗喺特別我哋睇到拿過來給我嘅時候，我哋好多嘢都覺得我哋自己係省察自己係唔掂嘅。可能我哋話我哋又唔識打波，又唔識得帶詩，我又唔識得查經，我傳福音又唔好，我自己係一個安靜嘅人，我自己又唔係一個可以同新朋友傾偈嘅人等等。但係記唔記得5餅2魚喺邊度嚟？唔係喺一個賣魚佬嗰度嚟，唔係喺一個餅商嗰度嚟，係喺一個小朋友一個嘅午餐嗰度嚟。如果個小朋友話：我又唔係好似嗰個叔叔姨姨咁噶，哇！佢其實帶咗好多嘢嚟食啊咁樣。如果係咁嘅話咧，我哋根本就唔會睇到呢一個冇可能成為可能嘅神蹟。但我想對比一下，想大家諗一諗。嗰度有幾多人啊？嗰度有5000至到1萬人。咁我想你諗一諗，用你嘅想像，5000、1萬人當中會唔會淨係得一個小朋友咁醒目、咁聰明，記得帶佢自己嘅 lunch？當然啦，其實係好突然嘅，佢哋都唔知道。哇！我哋要去啦咁。但係你諗下，一個小朋友記得，或者佢媽媽記得俾佢帶 lunch，會唔會喺1萬人當中冇另外一個人係會咁醒目？嗱，聖經冇講，我哋唔知，可能會有，可能未必有。但係有一樣嘢我哋肯定嘅就係，無論呢9999個人有冇佢哋願唔願意，但係呢個細蚊仔係甘心情願將佢所有嘅乜嚟到去奉獻咗出嚟，而耶穌就用呢一個小孩子一份單純嘅心，彰顯咗一個神蹟，記載喺4本嘅福音書裏邊。其實我哋嘅生命都係咁嘅，可能我哋睇到有好多人嘅得，但係其實當我哋睇自己嘅時候，即係話我哋覺得我哋係 small potato， 即係話覺得我嘅恩賜唔足夠，即係話覺得我只係初信主，或者覺得我嘅經驗不足，或者覺得我有好多其他嘅嘢我要照顧，讓主耶穌孭我哋要孭嘅，而我哋嘗試學習去孭起神俾我哋嘅負擔使命。而其實呢個就係整個神蹟裏邊所傳遞嘅，係神要用人。嗱，其實主耶穌可以話：等我嚟啦！你唔記得咗出埃及嘅時候喺野地裏邊有嗎哪咩？哇！天上面沙沙聲，然後嗰啲魚啊、三文魚啊，然後跟住麵包啊、French bread 啊，或者 whatever 沙都冚唪唥落晒嚟都得㗎。但係佢冇咁樣做，
佢用一個小朋友，佢用呢一班門徒，耶穌擘開咗，然後遞俾門徒，要讓門徒遞俾眾人。其實呢一個係俾我哋睇到神嘅好，神嘅好係佢願意使用佢唔需要使用嘅我哋，佢可以用天使叫人哋信主，但係佢冇，佢係使用我哋覺得我哋自己冇用嘅、唔能夠嘅人去成就一啲唔能夠成就嘅事，交俾佢，佢就成就。嗱，唔單止係咁，佢哋都食咗啦，並且食飽咗啦。剩低嘅零碎收拾起嚟，裝滿咗12個籃子。食嘅人除咗婦女同細蚊仔，有5000個人。嗱，呢度俾我哋睇到神嗰個嘅供應係超過我哋所求所想嘅。食完之後仲有12個籃子可以帶翻我哋嘅 take out， 或者話帶翻我哋嘅 doggy bag 嚇，翻去屋企。神係豐豐足足嘅俾我哋。其實當我哋檢視我哋嘅生命都係㗎，神豐豐足足嘅喺過去賜俾我哋好多嘅嘢，而我哋需要嘅係同樣嘅去慷慨嘅俾翻神。我哋生命當中有嘅乜，讓不可能成為可能。重點拿過來給我，唔好只顧自己嘅事，要體恤人哋嘅需要。唔好太早話唔得，要睇睇自己有乜。而第3點就係唔好對神吝嗇，要擺上你所有嘅。有一個被稱為神童嘅人，點神法呢？18個月，佢已經識睇紐約時報，3歲已經識讀希臘文，6歲已經識8種唔同嘅語言，8歲通過咗麻省理工嘅入學試，而9歲通過咗哈佛大學嘅入學試，但因為嗰陣時太細，未能夠入哈佛。咁11歲佢就入哈佛讀大學。喺16歲嘅時候，以優異嘅成績嚟到去畢業，而17歲喺萊斯大學教數學 ，Rice 嗰度教數學。佢嘅智商根據推斷係大概250至到300。咁嗱，250到300幾叻咧？咁愛因斯坦推斷係160，達文西係180。牛頓係190，普通人你同我咧係85至到115。嗱，但係我唔係話你哋每一個，可能你哋當中都有啲200、300㗎嚇。但係喺呢度睇到，哇！原來呢一個真係神童啊！知唔知佢係邊個啊？佢個名叫 William James Sidis， 有冇聽過？我見到阿師母扁埋個嘴添，冇聽過咁嘅人，點解咧？咁其實一個原因，本來一個美好嘅圖畫，但係破碎咗，因為呢一個係佢嘅 life philosophy。佢嘅理念，佢嘅人生嘅哲學，佢就話：我想過完全完美嘅生活，而過完美嘅生活嘅唯一方法就係隱居。我一向討厭人群，一代嘅天才竟然脫離人群。咁當然裏邊可能有好多嘅原因嘅。根據呢一個嘅報導，佢喺哈佛嘅時候，其實都有俾人 bully 嘅，因為咁細個幾歲仔同我哋一齊讀大學嚇。咁然後讀喺 Rice 教書嘅時候咧，嗰
嗰啲學生亦都唔尊重佢，因為17歲嚟教我哋，有冇搞錯啊？咁而我諗最緊要就係佢有一個虎媽，個虎媽咧就係即係當然啦，虎父無犬子啊，虎媽真係出咗個天才添。但係喺佢哋嘅關係當中有好多嘅張力，而佢好怕佢媽媽，甚至佢爸爸喪禮嘅時候，佢都冇返去，就係因為佢驚咗佢媽媽。而佢選擇點樣去處理佢嘅問題呢？佢選擇係退出，佢選擇係逃避，而甚至做工嘅時候，佢選擇一啲人哋都唔知道嘅好平凡嘅工作，就匿埋喺佢自己嗰個以前好細嘅即係好原始嘅計數機後邊，然後做一啲文員嘅工作。而如果有人發現佢你咪係嗰個神童，喺嗰個時候佢就會即刻辭工，然後退隱到去第二個地方嚟到去揾一個好平凡嘅工作。一代天才竟然係退隱江湖，浪費咗神賜俾佢呢個嘅生命。嗱，當然可能你話我唔係神童啊嚇，咁當然可能你哋當中有啲都係好聰明、好醒目嘅嚇，唔係好似我得85咁樣嘅。但係無論我哋係85又好，120又好，230又好，但係讓我哋知道神俾我有幾多，我就願意將我嘅生命擺翻俾神，讓神嚟到去使用，讓佢將我哋嘅生命反轉，讓佢將呢啲零碎嘅唔同嘅才華又好，我哋嘅資源又好，我哋嘅時間又好，將佢組織埋、擘開，然後跟住分俾好多唔同嘅人去祝福佢哋。當我哋話有可能嘅，有可能神可以讓冇可能嘅嘢成為可能去成就嘅，但更奇妙嘅就係有可能嘅，神可以使用你同我，一個未必好完全嘅人，一個可能喺過去有唔同嘅歷史包袱嘅人，佢去孭起你嘅包袱，佢去孭起你，然後用你嘅生命祝福其他嘅人，讓我哋唔好單顧自己嘅事，要體恤別人嘅需要，或者 more sensitive to 周圍人嘅需要，讓我哋嘅心被攪動，讓我哋心痛，唔係為咗自己心痛，唔係為咗走咗架車嚟到心痛，唔係為咗架車俾人劃花咗嚟到心痛，而係為咗喺我哋當中有好多未認識主嘅人，當我哋同佢哋 say goodbye 之後，可能永遠都冇機會再見到佢哋。佢哋就係將來喺滅亡當中度過佢哋嘅榮幸，學習體恤人哋嘅需要。另外唔好太早説不，雖然我哋係好謙虛，中國人係謙虛嘅民族，但係唔好太快嘅話我唔得。如果你唔得嘅時候 ，good， 因為神得，就將你嘅唔得俾神。首先睇下自己有乜，有乜俾乜。呢個係希望我哋嘅 philosophy， 唔係話我要逃避，我要退縮。唔好對神吝嗇，因為神咁慷慨嘅嚟到賜福俾我哋，有我哋嘅家庭，有我哋嘅工作，有我哋嘅團隊，有我哋嘅教會，有我哋嘅弟兄姊妹。反過嚟擺上我哋所擁有嘅，甘心擺上自己，讓上帝使用去祝福別人。盼望呢個係我哋願意記得，神亦都可以使用你，將冇可能成就嘅嘢成為可能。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好唔好啊？當我哋禱告嘅時候，或者我哋思想，或者我哋同神講，
可能我哋自己冇心痛好耐，同神講，求神俾你一個敏鋭嘅靈去體會到、體恤到人嘅需要。亦都同樣嘅檢視喺我生命當中，我能夠擺上乜嘢嘢？神俾你乜嘢嘅感動？你願意付出乜嘢嘢？時間、才華、金錢，天父幫助我哋。其實我哋睇返自己嘅生命，都係喺某一程度上面係破碎嘅，係缺乏嘅。但係感謝你，因為你恩典嘅緣故，破碎嘅生命得到重組。求天父真係幫助我哋，去將我哋有嘅嚟到奉獻俾你，亦都求你使用我哋。多謝天父，你俾我哋有機會能夠享受到改變生命嗰份嘅歡愉，嗰份嘅喜樂。讓你帶領我哋，繼續帶領我哋前面嘅道路，繼續嘅使用我哋，用我哋嘅生命影響其他人嘅生命，讓不可能成為可能。我哋禱告奉耶穌嘅名求，阿門。